Sammy 鄭秀文重新投入工作，一班 fans 當然就非常之期待啦。喺音樂方面 ，Sammy 嘅頭炮工作就係會同何韻詩合作，兼且齊齊擔任亞洲遊戲展嘅宣傳大使。雖然新歌嘅歌名就仲未有，但係 Sammy 同阿詩早前就已經漏夜趕拍 MV 同埋硬照啦。好開心耶！好開心，梗係開心啦！咪今次呢個合作其實就講好耐㗎啦，係啊，歌到依家唔止添啦。如果淨係講隻歌嚟講咧，就都講咗20幾年㗎啦。係啊，我哋好部署咗好耐㗎啦呢樣嘢。咁又多謝 Sammy 啦，好煩啊！多謝 Sammy 唔係咁多謝我啦，多謝我俾個機會 Sammy 唱呢個歌啦。Sammy 久休復工，狀態當然係非常之好啦，一早已經到場準備，同製作人員傾下拍攝內容，仲一早已經化好妝、set 定頭等埋位，盡顯佢專業嘅一面啊。Sammy 同阿詩透露，早喺2年前已經好想合作，可惜遲遲未有機會。今次首度合作，兩人當然好重視啦。阿詩仲有份參與新歌嘅創作添啊！開心啊，因為嗱，首先要推介呢隻歌先。呢隻歌咧，呢隻歌係你寫嘅，咁我記得合寫啦，合寫啦，你同你嘅 writer 一齊。咁我聽完之後，我自己第一個感覺就係好中意啦，咁同埋覺得好有型格咯呢隻歌，即係一出嚟個 intro 已經嘭嘭聲咁。寫隻歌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特登想諗一啲咧係即係 Sammy。好似即係我印象中好似冇乜呢一款嘅歌係冇唱過嘅，咁有型嘅真係冇。唔係咁講，即係 rock 啲行啲嘅。咁亦都即係其實2年前我哋不如合唱啦，即係有呢個諗法嘅時候，其實就都諗咗一陣就係有冇理由唱慢歌咁樣情歌咁樣好似怪怪地。如果唱跳舞咁又好似即係。咩啦？所以寫隻 rock 嘅歌就咩啦？雖然兩位好早就已經準備好晒，但係呢一日嘅拍攝進度就好似慢咗少少噃。拍到天蒙光都只係拍咗1/3啫。但係兩位就好似越拍越精神，狀態非常好啊！不過最令 Sammy 擔心嘅就係喺荒山野嶺嘅地方遇到好多小昆蟲啊！我好驚，你驚唔驚？我所有飛嘅我都好驚。你我一手咁捉個飛曱甴，揸爆佢。係 OK 嘅，咪你唔搞佢，佢唔搞你咯。我冇搞佢，但係佢都埋嚟搞我啲兄弟喎。你嘅兄弟有搞佢喎。好猛，我即刻要兄弟上，跟住我就走，好驚啊！因為一隻咁大隻黑蜜蜂，唔係嗰個佢個俾個燈光嘅效做咗個更大隻嘅效果，即係本來佢咁細，佢搞到咁大隻咧，咁所以即係嗰個效果幾嚇人。就係咁啦，咁我就走啦。